嗱，大家都知道我爸爸面咧好嚴重噶嘛，成日都話：哎呀，你塊面又漲咗啦！咁啊，所以我咧係用好多唔同嘅瘦面方法啊、按摩方法嘅。咁我近日咧就係都知道呢個好流行噶啦，呢個大家睇唔睇到？有一支按摩棒嚟嘅。咁其實我以前咧都係用緊一支咧即係 T 字嘅按摩棒啦。咁究竟呢支新出嘅有咩唔同咧？咁啊，第一就係當然佢個形狀已經唔同咗先啦。咁我可以打開俾大家睇下嘅。咁佢有一支咁樣嘅按摩棒啦，咁佢就係24K 金嘅，呢個位係24K 金嘅。咁佢咧同佢之前嗰個有啲咩唔同咧？就因為咧佢嗰個切割面係多咗嘅，佢呢個咧切割面咧係多咗65倍嘅，比起之前咧貼面嗰個情況。咁嘅用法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啦，都係入電嘅。咁而且咧佢仲可以做到眼嘅位置啦，全面用啦，身體可以用到啦，手臂用到啦，頸痛都可以用到嘅。咁啊，其實用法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。當然啦，你要配合一啲嘅精華嘅。咁你可以配合普通嘅保濕精華又得，或者你想效果好啲，你可以配合埋呢一個佢哋本身 Precious Luxe 都有出嘅呢個精華啦。咁啊，大家記住啦，買呢啲按摩棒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俾人呃啦，一定要買行貨啦。所以你上翻呢個 Precious Luxe 嘅 Facebook 度買咧就最安全啦。記住咧係日本製造啊嚇，千祈唔好買錯，跟住之後又話唔 work，又話俾人呃咗咁樣。咁啊我轉頭亦都會，即係我哋都會 post 翻佢哋條 link 出嚟嘅，咁你可以揾翻佢哋買就最安全啦。咁呢個精華咧，點解我會揀呢個精華啦？就因為呢個精華咧就係一個 ES 啊凍型嘅臍帶血精華嚟嘅。咁我可以一路按摩一路解説下嘅。首先就撳住佢，然後你就聽到震動聲㗎啦。因為佢每一分鐘咧係有8500次嘅震動嘅。咁啊用法亦都好簡單啦，做面梗係由下而上啦，因為我哋做提升啊嘛。咁頭先搽咗呢個精華啦，究竟呢個精華有啲咩好咧？咁裏邊咧就有臍帶血嘅精華嘅。咁啊呢個臍帶血咧有啲係 EGF 嘅再生因子啦，可以令到你嘅皮膚細胞咧有呢個修復同埋再生嘅功效嘅，咁可以提高呢個皮膚嘅新陳代謝啦。咁而且裏邊咧亦都有啲魚子醬精華啦，大家都知道魚子醬精華係好寶貴噶嘛。咁因為佢有好多嘅維他命啦，同埋 DNA 啦，可以做到抗衰老啦嘅功效啦，可以令到皮膚咧緊緻咧，同埋更加有光澤嘅。咁當然咧，呢個蘋果幹細胞嘅成分佢都係好重啦。咁蘋果幹細胞有啲咩好咧？就因為佢可以激活啊呢個細胞嘅再生功效嘅，咁可以積極咁樣修補一啲受損嘅細胞啦，做到抗氧化啦，同埋消除幼紋嘅。咁當然仲有角鯊烯啦，角鯊烯就做到保濕啦，可以將你嘅皮膚嘅水分咧鎖住啦，就唔會被蒸發嘅。咁裏邊仲有啲燕麥草嘅精華啊，仲有好多唔同嘅精華嘅。咁你咁樣按咧有啲咩好咧？咁啊當然可以做咗提升之外咧，亦都可以減少到幼紋啦，因為你配合咗個精華啊嘛。咁啊做法好簡單嘅啫，呢啲面嘅位置咧，全部都係向上拉啦，向上碌。咁啊次數不限嘅，咁梗係越多越好啦，係咪先？咁去到呢個雙下巴位置咧，側邊你可以向上碌，然後向下啦，咁就做到啲通淋巴啦。咁我哋將多餘嘅水分咧，咁樣就帶走咗啦。咁如果你想去一啲額頭上面嘅頸嗰啲叫咩抬頭紋啊，你就可以打橫碌下你個額頭啦，就中間位置向外碌。咁或者係眼腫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篤下呢啲穴位啦，因為本身佢有震動噶嘛，所以你就咁篤住就得啦。咁啊都係嗰句啦，就記住搽咗一啲嘅精華或者搽下 eye cream 先篤嘅，唔好乾爭爭咁樣篤落去啊嚇。咁啊兩邊都係咁樣做下啦。咁有陣時好眼瞓啊，好攰啊，眼腫嘅時候都可以做嘅。咁啊唔夠精神，你咁樣做下咧，其實都會幫你有提神嘅作用嘅。咁啊當然去到眼尾位置咧，都係可以輕輕咁樣向上拉嘅。記住唔好大力拉扯啦。至於咧頸紋都係好緊要噶嘛，點樣可以去到呢個頸紋咧？就由上而下咁樣碌啦。咁樣碌咧，可以通到淋巴，可以去到頸紋啦。咁有陣時，即係如果你係着一啲背心嘅話咧，你可以碌到去你膊頭位置嘅，即係呢啲咁你向下一路碌到去膊頭位置，都係可以幫助通淋巴嘅。咁隻早晚可以使用啦，呢個精華都係嘅，呢個嚟自
Patches Luxe 嘅精華咧，都係早晚可以使用嘅，所以大家可以配合埋啲支按摩棒咧，咁就可以做到瘦面之餘咧，亦都可以令到你個皮膚咧更加有光澤啦。咁我覺得我錄完之後咧，皮膚反而係白滑咗嘅，而且可以做到呢個提升咧，好緊要。咁啊，記住啦，買嘅時候唔好俾人呃啦，記住要買正貨，唔好買咗冒牌嘢，認住佢嚟自日本嘅按摩棒，一個24K 嘅按摩棒，係每分鐘有8500下嘅震動嘅，嚟自呢個 Patches Luxe。Bye。